Jaden 學識講唔該同多謝。今日 Jaden 同爸爸一齊去超級市場，佢哋行入水果區，好多色彩繽紛嘅生果。Jaden 見到佢最鍾意食嘅香蕉，仲伸手想攞，但係攞唔到。爸爸笑住話：咁 Jaden 應該講咩啊？ Jaden 諗一諗，然後講唔該。爸爸將香蕉俾佢， Jaden 攞住香蕉，笑住話唔該。佢哋繼續推住購物車行，佢哋去到雪糕櫃。Jaden 拎起一盒雪糕俾爸爸睇，爸爸點點頭放咗落購物車。Jaden 話多謝爸爸。佢哋行過麵包區，一齊揀咗一條麵包。Jaden 幫手拎住條麵包，哎呀，差啲跌落地。爸爸即刻接住。Jaden 話對唔住，爸爸俾咗個讚 Jaden。去到收銀處， Jaden 幫手將啲嘢放上輸送帶。收銀姐姐笑住話：你好乖啊。Jaden 揮揮手講多謝晒。Jaden 仲幫手攞袋。爸爸好開心，因為 Jaden 今日好有禮貌。Jaden 學識咗講唔該同多謝。Want your kids to learn more languages? Join now! 想你嘅小朋友學更多語言，快啲報名啦！